我知道好多人都有童年創傷，如果你有童年創傷嘅話，我想你拖住佢隻手，我哋傾偈。我好明白呢種感受啊。童年創傷係一件好耐好耐之前發生嘅事，已經唔係而家發生嘅事啦，但係仍然都會纏繞住你啦，仍然都會影響住你好多嘢。你想提起嘅時候，人哋可能會同你講：喂，過咗咁多年啦，唔好提啦，放低啦。但係唔係話放低就放低到咯，個感覺就係好似得你自己一個 trap 咗喺入面咯。即使你同其他人講，有人關心你，但係都好似冇人幫到你嘅。當刻嘅呢個你係唯一嘅大人可以拯救你內心嘅 inner child。如果你細個係冇飽飯食嘅話，而家好好地咁樣買嘢食俾自己食，想食啲咩就去食。如果你細個係冇暖嘅衫着，買多啲衫俾自己。如果你細個嘅時候係成日俾人打、俾人鬧嘅話，好好聆聽自己，做自己想做嘅嘢，唔想做嘅嘢就推咗去，唔好俾自己受委屈。如果你細個嘅時候冇人重視你嘅感受，永遠將你擺喺第二位，你而家要將自己擺喺第一位。冇一個人係可以拯救到你嘅 inner child 㗎。呢個世界上面只有你自己係唯一一個大人係可以拯救到你自己內心嘅小朋友。我明白係好唔容易嘅，我嘅成長路上面咧都係得我自己一個支持自己，但我好感恩咧，我成為咗我需要嘅大人。所以咧，唔該大家好好對待自己嘅 inner child，將自己擺喺第一位。